哥，我係黑貓啊！今日我要玩呢個雙子類滑動的滑梯。有啲奇葩喎呢個名。有冇啲車係生命啲啊？咦，有冇啊？哦，要電啊！喂，你咪擋路啦你！哇！好快！哇！喂！搞我先得㗎，你哋！哇！我長嚟嘅啫，仲以為掂到。喂，點飛啊，大佬？哦，飛到啦！哇！點解有把槍嘅？喐得㗎？咦，假嘅？喂！我離開關你乜事啊？我呢啲逼人嘅。你搞咩啊？我都冇咁嘅。一啲唔得哇！順利咗幾？哇！好順利喎，直接。就喺呢度唔順。有時呢個唔好玩嘅，玩其他先。哎呀，呢個咩嚟㗎？高中了，唔理啦，快啲啊，玩下啦！哦，快啲啊，冇時間啦，快啲申請啦！嘢幾安全喎呢個遊戲。喂，最快就咁。嘢？唔玩啊！佢又慢喎，點玩啫？哎呀！好啦，咁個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